Hello，大家好，毛毛，今日會帶大家嚟海珠區嘅曉港細江，仲係美食四號街嘅，出發啦 ，Let's go！我哋依家喺曉港地鐵站 D 出口，出到嚟呢，左手邊就係食嘅第一間店啦，家家牛雜館，已經開咗好多年。不過我半年前嚟食嗰陣時呢，就覺得出品差咗，依家又嚟試一試。價錢方面呢，牛肺2蚊雞，牛肚嘅話呢4蚊雞。我直接同佢點就得啦，佢會幫我計數嘅啦。可以掃碼落單，亦都可以去右手邊嗰度直接俾錢嘅。除咗牛雜之外，呢度仲可以有粉麵，可以撈埋一齊食㗎。所以附近啲學生呢係會過嚟直接當中午飯咁食。入唔入味呢？喺呢個櫥窗都睇得到啦。啱先嗰個單價呢，全部係一串串嘅價格嚟嘅喎。咁食牛雜呢，我就唔中意放醬嘅，咁先可以食得清楚啲食材同埋湯底嘅味道啊嘛。芝麻啦、黃瓜、甜酸醬、海鮮醬、豉油、辣醬，肯定自助嘅。夏天嘅話呢，就推薦坐室內啦。室內台呢就唔算多，但係都夠坐嘅。呢度呢就11蚊嘅，咁上面嗰個呢就係麵筋啦，下邊呢有牛肚啦、牛肺啦，同埋脆骨嘅。因為一串串嘅單價份量唔會話特別大，11蚊嘅話嘗嘗先就啱晒啦。由牛雜開始食，食咗佢個肺先，睇下乾唔乾淨啊嘛。雖然幫襯佢人唔多啫喎，咁又幾入味，又洗得幾乾淨喎。不過切得比較細碎，口感唔係好明顯。骨呢，佢反而係整得比較大嚿啊，好大嚿脆骨啊。麵筋牛雜嘅靈魂啦。湯底呢都係屬於鹹嗰種，冇藥材味啦，就普通嘅牛雜湯底。咁依家放咗寒暑假啦，嚟食嘅人呢就少咗，但係水準呢都仲係差過以前嘅，就真係學校門口嗰種牛雜鋪，冇咩大嘅特色。食完咗家家牛雜之後，我哋去行一行佢嘅街道啊。呢邊呢有好多店鋪嘅喎，而且好多呢都係美院嘅學生過嚟創業㗎，所以有唔少呢都仲係賣文具、顏料、紙張。亦都有好多呢係賣衫嘅，間唔中呢仲會有賣茶嘅喎，同埋一啲有趣嘅小店嘅。哇！呢隻貓貓係招財貓嚟嘅喎，我幫你吹個風扇，你熱唔熱啊？我吹你。提醒翻一下，啱啱出嚟嗰個地鐵站 D 出口呢係要行樓梯嘅喎。咦，呢個好得意喎，賣啲 Q T 嘢嘅喎，有壽司鋪。呢度有間 coffee shop 新開業喎，美式先至9.9，同啲大牌連鎖嘅一樣價喎。有啲有趣嘅小店賣帽賣袋。呢度呢有一間咖啡店，叫做帶走咖啡，一條街都成3間店啊。行入呢條街呢，店鋪都唔大嘅，但係又會更加有特色喎。哇，第4間啊，即係門口有熊仔嗰間呢。而隔離呢個呢，就有一堆近似3眼仔嘅生物，都係賣呢啲 Q T 嘢嘅。而樓上嘅屋呢，就好舊嗰種啊。上一期我哋介紹嘅咖啡店呢，就喺呢度啦。今日呢，好熱鬧啊！哇！上一期好多人打卡蘋果仔，今期都係咁多人打卡。呢間店真係好可愛。呢邊啲屋以前咪都係作為宿舍嘅，5層高呢種舊樓，其實面積好大嘅，就係有啲舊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行落下一條街，繼續去掃啦。呢間呢，就係飛記啦，開咗20幾年嘅老店。曾經嘅雞蛋仔呢係好好食嘅，不過依家出品就差咗，而且升價到25蚊啊！就唔多推薦啦。天氣太熱，雞蛋仔6、7、8月呢3個月呢係逢周1、周2休息嘅，我成日都唔開門㗎，好撞手神。右手邊又係一間咖啡店，
加埋已經係第4間啦。哦，唔係，計埋我哋推薦嗰間係第5間先啱。我呢間紅屋仔真係好得意啊！咁因為曾經有美化工程咧，呢種舊嘅居民樓係全部塗咗外牆，但係其實入邊冇翻新嘅。不過搭配咗樓下呢個店仔之後咧，好可愛啊！怪唔知咁多人喺度瘋狂打卡啦。呢度有間輝爺爺做果茶嘅，而呢間鄰里咧唔知佢堅定流啦。不過佢特色咧就有嗰隻鴨仔咯。咁依家我哋轉去布匹市場嗰邊啦。右手邊呢個咧咁大隻熊嗰度咧係間飛髮鋪嚟㗎。雖然後生仔做，但係裝修咧就好舊。除咗有呢種有趣嘅小店之外咧，牆壁其實都有好多塗鴉嘅。可能附近係美院，大家咧會比較有呢種浪漫嘅心啦。笨蛋節奏音樂便利店，好本少女，仲有個門口得隻奶牛嘅。雖然咧就好似好冷清，但係裝修咧就好比例。哦，設計衫㗎。哎呀，有隻懶豬豬喺度啊！已經熱到變咗攤屍嘅貓啦。其實屋咧真係好舊㗎，你見唔見樓與樓之間咧會拉條鏈出嚟㗎？係以前啲人晾衫嗰陣時用㗎。我哋依家咧就行過去穗埔市場，有一間咖啡店。呢邊又真係地道小街道啦，一啲都唔熱鬧啊！人流唔大，但係開嘅店咧就好多。誒，有個賣酒精㗎喎，終於唔飲咖啡啦喎！啊，大戶人家，成個路面咧停滿晒佢啲車仔啊，冇10格都有8格啦。喺外面咪真係唔發覺咧，入到嚟每一條巷仔咧都係開滿咗呢種小店㗎喎，又係 coffee shop 喎。而隔離咧係做三文治嘅，再隔離咧韓國料理，不過都係後生仔開嘅店。有品質嘅話咧就堅持到落嚟，冇品質嘅話咧就只能換下一個啦。不過呢邊咧就以美院嘅畢業生開店為主，所以咧就比較有藝術感，冇咁濃嘅商業氣息。最大應該呢間啦吧，紅興有甜品部，亦都有食堂嘅喎，應該係行港風啦，九龍城寨出埋嚟。仲有拉閘，佢仲有彩虹港鐵站添喎。老細睇嚟係個港風迷定係個香港人咧？因為呢邊啲舊樓咧真係80年代嗰陣時嘅特色啦，樓層唔高，陽台超大。不過咧呢邊小店咧風格就比較後生，唔知你哋覺得有冇興趣？呢邊咧就穗埔市場啦，呢間係鄰里婆婆，都係賣衫為主。好少連鎖大店，都係呢種小店為主。店慶活動喎，有折打添。咁呢布匹咧係1米米咁量嘅，或者係以一塊塊賣。因為佢賣尾貨啊，或者係剩翻低嘅料。咁啊，高中低檔都有，就全靠你落力塗啦。你睇下5蚊一塊咋。不過行喺呢穗埔市場度咧，最好就戴個口罩。因為布料咧成日咁揚嚟揚去咧，好容易有粉塵㗎。鼻敏感嘅人行喺度咧，會覺得好難受㗎。呢條咧就曉港西馬路，藝術氣息夠晒濃重啊！我哋而家咧係要出發轉翻去曉港地鐵站嘅，而路上咧有野蠻生長嘅塗鴉牆，同埋有好多走鬼攤位，賣涼拌嘅、賣水果嘅、賣煎炸、臭豆腐，咩都有。依家咧就行到咗曉港地鐵站 C 出口，呢個出口就都係冇電梯嘅，但入到去咧就係一個室內嘅穗埔市場啦。而且入咗商場有得嘆空調啊！咁佢高檔啲，要價咧就會高一啲咯，但係掛起身冇咁辛苦。除咗布料之外咧，我仲喺度買過各種橡筋啦、絲帶啦、紐啦、拉鏈啦，各種各樣嘅呢士邊。嗱，佢有衣車嘅，有啲係肯整下衫啊，改埋嘢嘅。咁佢係2層，係入咗商場之後咧，啲粉塵冇咁勁。只要同裁縫相關嘅嘢咧，都可以喺呢邊買到嘅喎。穿過咗穗埔市場，就嚟到呢個3叉路口位啦。左前方呢個位置咧就係細江路，出發啦！我哋嘅美食掃街。咁佢咧係曉港呢一帶最多嘢食嘅地方啦。
除咗美食店之外咧，仲有好多文房四寶嘅店啊，因為對面係美院啊，學生需求量大啊。我哋呢間豐健飲食品店啊，已經開咗成30年㗎啦，好多街坊都過嚟食過啦。咁佢嘅雲吞麵咧係呢一帶比較好食嘅，仲有個炸醬麵都唔錯㗎。呢邊咧亦都算係海珠區比較好嘅，即係路唔平整，樹木夠多，行起身舒服。室仔旁邊嘅呢間潤華美食咧都開咗好多年啦。咁佢係食煲仔飯同拉腸嘅。好多附近嘅學生咧都會過嚟食飯，到飯市就好熱鬧㗎。至於呢邊都有返幾個食客嘅咧，就係順達炒冰同埋陳李記炒冰。咁呢兩間水果炒冰咧，其實都幾好食嘅。咁順達咧就賣得平啲，而陳李記咧係最先做炒冰嘅。咁兩間店咧我都食過好多次啦。味道我覺得咧係基本一樣嘅，真係食唔出有咩區別。不過紅咗之後咧就越賣越貴啦。未紅之前我中意食嘅芒果炒冰咧係賣8蚊嘅，而家嘅芒果炒冰咧係要20蚊啊！我睇睇隔離先，唔係啊，都係20蚊芒果。雙拼嘅話仲要加10蚊啊！因為味道都差唔多，如果喺價錢都一樣嘅情況下，就邊間少人揀邊間啦。其實佢哋嘅主業咧都係賣生果嘅。唔該，俾個芒果炒冰啊，分杯裝。即點即做嘅，咁平時忙咧就會有幾個人喺度，一個咧就負責切水果，一個負責幫你落單，另外一個咧就會幫你炒。咁如果係泰國嘅觀眾咧，估計就對炒冰非常之熟悉啦。因為我最初期食炒冰咧，其實喺泰國嗰邊嘅，但係炒出嚟嘅口感咧，我食到嘅係會偏硬嗰種咯，即係比較似冰條嘅感覺咯。而呢度炒出嚟咧係會比較似果汁嗰種感覺嘅。唔知係工藝其實唔一樣啊，定本身就兩樣嘢？而家仲有幾隻新口味喎，不過價格有啲貴。仲有甘蔗冰、楊梅冰、龍眼冰同埋荔枝冰嘅，分別咧係要15蚊到30蚊啊。除咗單一口味之外，亦都有雙拼口味嘅，會比單一口味嘅基礎上咧貴幾蚊。不過佢本身咧就仲賣水果嘅，所以水果嘅新鮮程度同埋品類咧就有得睇。佢哋唔係呢幾年先開始炒冰嘅，係喺特殊時期之前好多年就開始炒冰㗎啦。最開頭出名嗰陣時咧，係用 cocktail 嚟炒冰，所以喺後生仔界入邊咧，算打響咗名堂。不過後期咧，大家都回歸咗呢種純果汁類嘅炒冰啦，都知道咗噱頭唔一定係好食嘅。咁除咗食嘢之外咧，附近有好多書店同埋啱先提到嘅賣筆啊、紙啊、顏料嘅店鋪嘅，因為主要消費群體咧係美院嘅學生。呢間美院咧係屬於舊美院喎，應該有好多出咗去嘅觀眾可能喺呢度讀過書，或者以前過嚟揾朋友玩過啦。好，唔該。分杯裝係需要加5毫嘅，不過咁樣咧2個人分住食，又唔使驚佢瀉，又唔使話搞到成手污糟邋遢啦。20蚊嘅芒果炒冰，嗱真係2個人份食㗎，我總唔會有3隻手啦吧？咁炒出嚟係呢種有啲果汁嘅，所以如果分裝咧食得慢，佢就會好快咁流落嚟㗎啦。咁睇出嚟真係用咗水果炒嘅，見唔見？仲有啲芒果種根喺度嘅。撳到牙都俾晒，不過好好食，因為每一啖都好似食緊芒果果肉嘅感覺，芒果味超濃。咁20蚊嚟講咧，按我哋廣州消費係有啲貴嘅。嗱，一杯嘅份量咧係咁多嘅，咁佢炒出嚟嘅效果咧係好綿㗎喎，所以食落去咧就有種好似一啖一水果嘅感覺啦。而且夏天飲翻杯咧真係舒服㗎，即刻透心涼啊！我就邊行邊食啦。嗱，附近嘅書店咁啊，除咗賣全新嘅書之外咧，仲有二手書噶喎，同埋啲外籍嘅藝術雜誌咧都可以喺呢邊訂購嘅。除咗書之外咧，仲賣埋簿嘅。
一個美院就支撐咗呢個片區嘅上消費啦。咁而家右手邊睇到呢個連片嘅紅磚屋咧，其實係昌江東路小學。有冇人曾經喺呢度就讀咧？咁呢間學校咧，我睇佢外牆睇咗幾廿年都冇咩變化嘅，不過入去逛咧就未試過啦。除咗出名嘅兩間之外咧，仲有其他做炒冰嘅。誒，咁又平啲喎，齋芒果呢就15蚊份嘅喎。哇，唔知得呢間最多人啦。咁喺價格有區別嘅情況下咧，咁樣梗係邊個平揀邊個啦。不過我哋未試過呢間嘅，唔知味道一唔一樣。唔該，俾一個芒果啊！使完錢啦，咁喺呢度價錢咧係確實比老嗰兩間平啲嘅喎。純芒果先至15蚊，其他商品咧都係20蚊到30蚊啫喎。最平嘅咧仲有個蘋果先10蚊雞啫。呢間咧叫香姐。呢間咧主要係做平價水果嘅喎，咁佢香印咧先10蚊一斤，山竹咧就15蚊一斤。因為淨係得店主一個人做，所以感覺咧速度係比較慢嘅。個優勢咧就係呢度分裝咧係唔使加收嘅。嗰啲水果咧，因為喺入邊度搞好咗拎出嚟㗎，睇唔到佢有冇落糖啊，有冇落咩嘅。咁我食落去咧係覺得佢咧係比較偏甜嘅，唔係果甜喎，嗰種純甜嗰種甜。咁平咗5蚊雞，大家按喜好選擇咯。你話試一下，咁15蚊平啲抵玩嘅。咁如果話真係純果味嘅話，人哋20蚊嗰個咁啊真係堅啲喎。食完咗炒冰轉翻過嚟呢邊呢，就有順形小食店啦，係我最推薦嘅一間店。咁佢嘅蒸糯米飯呢，我覺得係非常好食嘅。主要就係料足啦，我哋又買翻碗。除咗呢熱食之外呢，佢仲可以買粽啊、糖水嘅，亦都係可以現金可以微信支付嘅。咁有得堂食，不過座位非常之少。唔該，俾碗細嘅糯米飯啦。細嘅糯米飯咧係8蚊，中嘅10蚊，大嘅就16蚊。喺度食啊？喺度食。除咗糯米飯之外咧，個人係好推薦瀨粉嘅，不過小伙伴咧就唔中意食瀨粉，所以我就食糯米飯啦。好，唔該。粽都好多人買嘅，不過就冇試過呢種。嗱，呢個咧就餐環境啦。風扇為主，空調咧幾乎係擺設。呢邊掃街美食咧，最好就避開下晝嘅呢個時間段啦。因為大部分人都唔喺呢個鐘數就出門口，所以呢老細咧就全部去晒休息啦。就算食個糯米飯都叫你細聲講嘢啊，唔好阻住人哋午休啊。8蚊雞嘅細份糯米飯。俾咗臘味啦、花生啦、烏粒啦、蝦米，同埋佢啲蝦米咧好出色㗎，係真係蝦米啊，大隻嗰種啊。所以喺我心目中咧，佢係最值得推薦嘅，真心料足。價錢咧，佢肯定唔係最平嘅，但料咧係我見過最足嘅。除咗臘味之外咧，仲有啲臘腸嘅，反正料好足，你過嚟食就知啦。煙煙韌韌，好有糯米味，然之後索晒呢啲臘味嘅汁咧，啲飯真係好香啊！即係呢種糯米飯會屋企自己煮咧，先落咁足料㗎。飯粒煙韌得嚟咧，又粒粒分明喎，唔會話攬埋一住，但係唔會話夾生嘅。佢係蒸好咗之後咧，擺喺出邊咁熱住嘅，所以其實每一份咧出嚟嘅水準都好平均。蒸嘅糯米飯咁啊，比唔上炒嘅糯米飯啦。但係咁足料，我覺得係抵食嘅。味道方面咧係屬於鹹口，然之後有啲臘味嘅鮮香咯。因為自己餐炒糯米飯咧真係好難，唔係下下咁有心機炒啊。偷懶嗰陣時，我就會過嚟買翻碗過下口癮咯。一食完咧就大排人龍，如果到咗飯點排得仲勁添啊！因為真係足料啊，抵食嘅。咁喺順形小食店對面咧，係有一排嘅餅鋪嘅喎。咁長樂餅家咧係其中最老嗰間啊。
呢邊都係做街坊生意為主，因為咧係一個比較老舊嘅住宅社區。咁沿住呢條路行落去咧，仲有幾間小店嘅。而沿住呢條路落去咧，就係呢邊嘅市場啦。好多遮陽傘嗰度咧，就呢間啦，連個招牌都好細嘅，開小灶。咁係一間潮汕私房菜嚟嘅，開業1年就開始年年都攞到米芝蓮，出品確實係唔錯嘅。不過咧，成間店就得嗰幾張台，一定要提前訂位。大概價目表咧就喺呢度，我咧就食過好多次㗎啦。但係今日要食嘅嘢太多啦，介紹完呢間，我哋出發去下一間。沿住開小灶呢條路行落嚟，全部都係做街坊生意嘅小店，實力咧就經過街坊驗證㗎啦。行到細江路盡頭咧，係要落樓梯或者下一個斜坡仔嘅。咁我哋行到呢度啦，往左手邊行，轉入嚟咧就係一個街區啦，兩邊都係樹，非常陰涼。沿途咧有好多店㗎喎，眼鏡鋪、髮廊。咁講起髮廊咧，呢邊有好幾間髮廊做咗幾十年，由黑頭髮剪到佢而家白頭髮啦。你有冇喺呢邊度剪過髮？再行前面啲咧，就進入市場範圍，菜檔、肉檔都擺晒出嚟㗎啦。你呢個都少見喎，真士涼茶都係做煲涼茶呢種㗎喎，仲有痛風茶添喎。我間海珠區啲樹某程度要俾人啄啊！咁逢夏天同埋秋天都會斬一次嘅，費事佢生得太茂盛啊，跌落嚟砸親人啊嘛。海珠區啲市場咧，每一個都屬於比較大嘅喎，無論係出名嘅定係唔出名嘅，規模都非常大嘅。我哋嚟到啦，泰寧市場，要食嘅下一間店咧就喺佢入邊。咁睇完咗海鮮檔啦，喺呢個路口位向左轉，就係我哋嘅目的地啦。右手邊嗰間喎，唔係斬料店，迎豐食品店啊。咁就好多曉港嘅街坊咧都食過迎豐噶啦。迎豐嘅老闆咧，因為退休結業，舊址嗰間咧其實係翻版嚟嘅，而呢一間店咧先至係原班員工出嚟開嘅。咁由曉港地鐵站步行過嚟嘅路線咧，我哋就直接睇地圖啦。咁其實距離咧只有700米嘅啫，步行嘅話只需要10分鐘。咁係喺啱先我哋出嚟嘅曉港地鐵站 D 出口，沿住昌江東路行之後咧往右轉，進入咗曉港中馬路。之後咧就一直行到曉園北路為止，就可以留意睇一睇泰寧市場喺邊度啦。咁轉咗入泰寧市場之後咧，就可以根據我哋啱先嘅畫面嚟到咗迎豐食品店啦。招牌豬手咧係36蚊一斤，另外推薦嘅咧係原汁牛腩65蚊一斤。不過豬腸咧都好多人中意嘅，57蚊一斤，所以我就會買豬手同埋佢嘅牛腩啦。唔該，2嚿豬手同埋1殼牛腩啊，全部都幫你咁樣封好晒嘅，方便你拎住翻去先食。要唔要竹籤啊？啊要。咁住酒店嘅各位咧，翻到去都方便食用啦。雖然佢冇得堂食。夠啦。夠味喎，靚女。OK 啦。好，消費完畢，28個7。汁咧可以分裝嘅，如果未食住嘅話，就可以帶翻去，唔使話一直浸住啊嘛，又容易打瀉。好，謝謝。到手啦，開餐。咁佢稱嗰陣時咧係乾水稱嘅喎，真係淨係牛腩嘅價嚟嘅喎。個汁咧係後邊加㗎，你中意可以另外打包都得㗎，反正都唔收錢嘅。聞落去個味道就好香啦，篤落去好軟爛嘅感覺啊！口感軟爛，咁係非常之入味嘅。個汁咧都做得好好，唔會太過鹹，充滿咗一個肉香味。可惜筋腩嘅部分咧就少一啲，等我試一試個筋腩啦，我非常期待。軟腍可口，夠晒入味。個汁真係正啊！加埋呢啲牛腩，我覺得最適合咧都係以前最老土嘅食法。佢嘅粉同埋佢個麵搭配埋一齊，真係最佳享受。可惜啊，而家間老店出品咧就唔得啦，咁咪自己買佢呢間原班人馬出嚟開嘅店咯。
淥個麵一樣都咁正，超大嚿豬手啊！咁呢兩嚿大豬手咧，加埋啱先嗰碗牛腩先係廿幾蚊啫喎。豬手唔單止大嘅，又冇咩皮下脂肪喎，一睇就睇到個筋位㗎啦。咁如果買一嚿嘅話咧，係只可以俾呢個蹄尖位嘅啫，而買兩嚿以上咧就可以俾呢個肉位啦。大口食肉，軟爛入味，個皮咧彈性嘅喎，咬落去超 Q 彈，骨膠原滿滿嘅感覺啊！我依然都係非常之推薦佢嘅，真係好食。特別喺而家舊店咧出品已經唔得嘅情況下，就只可以嚟呢間買以前一模一樣嘅出品，然之後翻屋企嚟煮啦，或者係空口食法，真係正。長時間熬製先咁入味嘅，我覺得性價比係算好高嘅。全部都俾到乾淨晒先至俾你㗎，唔使派去揾你笨嘅，放心。市場生意一呃人咧就冇回頭㗎啦。咁除咗我推薦嗰兩樣之外咧，其實佢仲有賣肉餅或者係醃好咗呢啲豬肚嘅喎。咁我食緊嘢嗰陣時咧，都見好多人會過嚟打包翻去做餸嘅喎。阿茂餅店喎，唔係喎，係真係阿茂整餅喎。有冇人知道正確嚟講應該接嘅係咩咧？種類就唔多嘅。食飽飽之後，我哋就翻到嚟橋港地鐵站啦。咁旁邊嘅咧就係昌江東路。介紹一下附近嘅情況啦，順便講一講故仔。咁對於真正嘅河南老廣街坊嚟講咧，應該會覺得今期故事好有趣㗎。最後咧仲會介紹兩間附近嘅酒店嘅。左邊呢度轉入去咧，就係我哋啱先掃街嘅洗光。我哋就唔轉入去啦，繼續往前行。行出到大馬路，往左手邊呢個方向走。但係呢度咁多食店咧，都係因為斜對面嗰間廣州美術學院，而且每年一到畢業季啊，美院咧都會有畢業美術展嘅。不過而家咧係需要收門票㗎，而且要提前買，當日啊分分鐘就係售罄㗎啦。美院最標誌性嘅就係佢嗰幾棵樹，啲人話因為係學藝術嘅，所以啲樹咧都生得特別有藝術感啊！左歪右歪就係唔冧。我哋馬不停蹄去做一下介紹啦。呢度都有一個地鐵站，昌江地鐵站。喺昌江地鐵站 B 出口嘅旁邊咧，係而家嘅廣醫醫院。以前咧係叫做河南醫院，屬於廣州比較出名嘅醫院。依家咧就整得好靚嘅，個大廣場仲有個噴水池。咁喺醫院嘅斜對面嘅呢條馬路咧係叫做昌江路，好耐以前咧曾經叫做南昌路。咁昌江路咧就有一間好出名嘅酒店嘅，叫做柏麗酒店。以前咧係叫做江南大酒店，而老廣州咧就會叫佢做博老大酒店。一共咧係有29層嘅，1988年開業。曾經咧係河南最高嘅建築。咁當年呢一帶咧都係屬於聯勝鄉嘅，又叫做聯勝大隊。聯勝大隊咧因為買咗垂花新村嘅地，所以當時非常有錢。咁佢就以土地再加部分現金入股，集資起咗江南大酒店，係全國第一間農民集資起嘅星級酒店。當時係全國農村發展嘅標誌。因為係村民集資起嘅，所以咧就被叫做博老酒店啦。廣州除咗呢個博老酒店之外，仲有個博老大廈嘅喎，唔知有冇觀眾聽過咧？咁佢指嘅就係南方大廈啦。嗰間咧就唔介紹住，我哋繼續講翻呢間博老酒店有幾博啊？啱開業嗰時咧，因為係村民管理㗎，所以非常混亂啦。冇幾耐之後咧，就請咗法國雅高集團過嚟管理。90年代嗰時，博老酒店最有特色嘅就係餐廳嘅服務員會踩住 roller 上菜，超級搞笑啊！雖然河北嘅街坊一直笑佢博，但其實都好中意過嚟食飯嘅。所以以前都係比較旺，而且係90年代算係比較貴嘅餐廳啦。我記得係仲要收服務費㗎，所以印象咧特別深刻。博老酒店咧，到後嚟就開咗河南嘅第一間麥當勞。
之後咧又開咗蒙地卡洛西餐廳，全部都係河南老街坊嘅回憶啊！不過因為經營不善，2002年就俾香港柏麗集團收購咗咯。呢個咧就而家嘅柏麗酒店啦。咁大堂咧非常之大，而且好安靜啊。而餐廳咧同埋食肆都係二樓以上。咁呢個商場本身咧都有唔少嘅餐廳，所以就算天氣唔好咧，齋呢個商場都唔怕餓親㗎。論大堂嘅佈置嚟講，係有星級酒店感覺嘅，即係有嗰種芬芳啦、企理啦、服務到位啦。咁門口咧就有跨境巴士嘅上落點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而家柏麗酒店嘅價格啦。房間咧就大概係27個方嘅，價格嘅話咧就300零蚊，係有窗嘅房型咯喎。對面呢度而家咧係達標國際中心，其實最初期呢塊地咧係村民嘅墓地啊，所以都有唔少嘅都市傳說㗎。咁佢喺1995年啱封頂嗰陣時，都仲未開業。承建商市四建公司嘅總經理咧，就喺樓頂嗰度跳咗落嚟啊！開業之後換咗好多手，但呢個商場都一直好難清。後嚟新老闆咧就揾咗個風水大師睇風水，之後咧就喺兩邊嘅大門口度分別整咗3個蛇頭，好似飯鏟頭咁㗎。之後生意又真係好咗好多喎。咁咧就有人推測啦。因為商場喺江南大道同昌江路嘅交界，屬於三煞位，所以咧就要整3個蛇頭對住江南大道，再用3個蛇頭對住昌江路，用嚟擋煞喎。不過對面嘅北佬酒店咧就覺得，喺其中一個門口嘅3個蛇頭對住，肯定對佢嘅風水有影響啦。所以咧，北佬酒店就喺門口嗰度整咗呢個雨棚啦。好似個鑊鏟咁，鏟住對面達標廣場嗰3個蛇頭啊！咁喺達標國際上面嘅酒店呢，佢離地鐵站咧只120米。2022年嗰陣時裝修過，房間呢大概有30個方，價格呢係450到500蚊一晚，算係呢邊比較高檔嘅酒店啦。如果想住附近呢，就可以參考一下啦。呢棟大樓除咗酒店之外咧，其實仲有幾間公寓嘅，不過服務咧同埋乾淨程度咧就比唔過呢間酒店。由海珠區嘅曉港到昌江，今日嘅食住行介紹到呢度啦。鍾意我嘅視頻嘅話，關注我頻道啊，點個 like， 返去俾朋友仔。下期見啦，拜拜。